呢個時間見到我哋嘅客席主持張超雄啦，超雄你好。你好，范成。去玩嘅想開心咧。梗係啦。係啊，你中唔中意參加旅行團㗎？我其實唔中意參加旅行團。自由行多嘅。中意自由行係啦，因為啲團有時咧，佢帶你去買嘢啊，即係嘥好多時間咯。我覺得，即係去啲自己中意去嘅地方。不過都係要靠旅行社㗎啦，好多時。當然啦嚇，咁但係即係譬如你好似你自由行咁樣，你買咗機票，諗住即係訂個酒店，梗係希望可以成行啦。如果唔成行咁樣，即係嚇點算咧？真係好難攞嗰幾日假㗎。梗係啦。咁啊報晒名，到時又話唔得喎，我都試過好多次啦。係嘛？好嬲㗎。咁慘。係啊，然後佢話到時話你聽，你補多幾千蚊就得啦咁。係。咁其實我覺得有啲揾笨咯。係啦，咁你要打下消委會或者揾我哋今日嘅嘉賓即係嚇。立法會議員就會進嚇，要跟進一下咁樣先得咯。不過跟進嘅亦都唔單止可能係超雄嘅個案啦，就係最近底啦。菲律賓團嘅即係朋友嚟香港玩，點知咧就因為判上判嗰啲問題，又參加咗個豬仔團，就變咗嚟到香港喺機場坐咗成晚，好彩揾到阿破。係咯，係咪？佢哋都算好嘢。係啦，我哋個體戶啊嘛，即係容易揾啲容易反應啲啊嘛。我哋講最低工，即係最高工時咧就慘啦，因為我哋真係冇嘅24小時 stand by 嘅。咁係啊，做咗議員就真係24小時。其實旅遊個情況點？不如你講下我哋。好啊。嗰晚我啱喺美國翻嚟東岸，坐咗10幾個鐘頭，6個鐘頭機，咁其實都幾攰㗎啦，準備瞓覺㗎啦。咁11點零12點鐘。就聽到電話啦，咁原來係一位本港嘅居民李先生，咁佢就太太係菲律賓籍人士嚟嘅，咁佢太太收到一啲同鄉嘅求助嘅電話，就話喺機場度6點零鐘已經到咗香港，一路都冇人接待佢哋，咁打個電話去問嗰啲酒店，又似乎訂位又冇嘅，咁報警又好似冇人睬佢哋，機場嘅機管局亦都冇人理到佢哋，咁於是就話嗰晚唔知點算啊，咁叫我睇下辦法啦，咁啊喺度即係諗，咦想瞓覺同瞓覺之間，我真係唔好啦，都係覺得即係應該睇睇佢哋幫下手點樣處理啦，咁即刻飛去機場度啦，咁就有24位嘅團友咧，就都幾攰嘅樣，亦都幾開始有啲即係掹陣嘅樣啦。咁於是就安排打啲電話睇下點可以盡量幫到佢哋，起碼搞掂咗嗰晚嘅住宿先。咁就其他大家都知道啦，就時候我哋都第二朝有機會通知翻晒有關當局咧，包括我哋旅遊議會啦、旅發局啦，咁佢哋都好合作地盡量幫佢哋安排翻。雖然就唔關香港事，亦都冇任何香港嘅旅行社有責任。咁但係本住香港嘅好客之道同埋我哋服務精神咧，香港做得到嗰種精神啦嚇，咁就都盡量安排等佢哋可以完成翻晒所有嘅旅程，甚至乎咧因禍得福啦，因為好多香港嘅市民關注，政府又都支持咧有關嘅景點啊，亦都好多贊助好多幫忙啦，於是就個行程我諗比原本更加精彩添。係咯，發揮咗我哋即係地主之誼喎。呢方面我哋做得真係幾足嘅。咁亦都啱啱入嚟嗰陣時都有啲同事啦，你哋咩同事問我，喂，香港旅客去到外國冇啲咁嘅 VIP 服務㗎喎？係啊，呢個都係事實嚟嘅。唔會係咁樣㗎嘛，啱啱先係咯。咁啊，我哋咪變咗係咯，我哋不嬲都係好客之道嘅，有呢個嘅精神㗎啦。但係怕唔怕？係咯，既然咁好服務，呢下嘢咧就真係外國冇功能組別，係啊，冇辦法揾到個。多謝你挽救我哋少少嘅尊嚴啊！俾人踩到扁晒啊！咁又俾你入到好嘅，超雄你啫。但係我反對功能組別㗎，反對嗰啲做唔到嘢功能組別。功能組別呢樣嘢咧，其實我都有我自己嘅意見。我覺得而家制度真係好多問題，但係咧其實本身咧我哋冇好地去研究佢嘅背景、佢嘅功能、佢同埋可以改善嘅地方係咪到最後可以符合到？咁你今次係發揮不過我哋唔係講啲作用啦，謝偉俊。咁啊，即係反應非常之快啦，同埋即刻安排咗好多，咁啊令到呢班即係賣豬仔嘅就變咗仲上賓添。就話時話少少嘅秘密同你分享下，聖誕節之後咧有位直選嘅議員，我唔講名啦，咁亦都有訂咗團，咁但係有屋企有啲事咧想臨時要改。咁佢自己做就做唔到㗎啦，應該一般嚟講嘅規矩嚟講唔可以咁近先改嘅。咁我揾我幫手，咁我一個電話就幫佢處理咗佢要改嘅嘢。咁事後咧佢話都係有功能組別好，雖然佢平時反對功能組別，唔係想要認識你啫。咁啊，即係其實你唔做功能組別，識咗你都係可以幫手㗎啦。你個人都係會多謝。不過我以往都係比較容易揾到，同埋比較容易係打動我，同埋氹到我幫手嘅人嚟嘅。所以有你卡片啫，真係。Anytime 隨時多謝。係，但係謝偉俊，喂，會唔會怕即係咁樣做咗咧，就變成一個先例咧？即係如果外國見到話菲律賓嗰啲咁樣嘅即係
唔係幾好嘅集團啦。如果佢見到 moral hazard 啦，係啦，即係哇香港幾好喎嚇，個好客之道咁好，咁我哋咪即係繼續咁咪多一啲咁嘅團，會唔會？咁當然呢個係一次性嘅突發事件咧，我哋暫時即係希望盡量幫到就幫啦。咁亦都好再三強調就係話我哋係冇責任嘅，只不過我哋香港係咁嘅精神，盡量幫咁。咁而時候我哋希望都會做足晒功夫咧，就係將嗰個有關情況咧係有關信息咧交翻俾菲律賓政府，反映翻佢哋嗰個監管旅遊界方面嘅安排係不力嘅。咁希望呢方面做得更加好。咁而事實上，我哋香港係真係做得好比較好，其他地方更加好，因為我哋香港旅行社如果有咩事喺外國咧，都恐怕冇呢類咁嘅招待，好多時都甚至翻嚟香港咧就讚我哋香港嘅型添。咁有時做得好，有時我哋上軌道，自不然就責任方面係重啲嘅。咁呢個係一個進步嘅社會所要求嘅一個程度，咁亦都無可厚非。咁但係我就覺得，如果下都擔心話有先例以後麻煩嘅話咧，咁我哋咩都做唔成㗎啦。咁希望呢個態度就唔應該係我哋政府，唔應該係任何做公職嘅或者做部門嘅人應該有態度。都啱嘅，做咗先，然後再檢討，然後越需要防嘅、需要再塞漏嘅，我哋先慢慢做。但係就唔可以話因為我哋唔做，否則嘅話咧就永遠都做唔成嘢，永遠都係好多人街瞓街㗎啦。唔係你即係見到一班人咁滯留俾人賣豬仔都要去幫嘅，即係呢個都係好合理。都合理，但係我驚助長咗嗰個即係風氣啫，因為我啲同事係啦，即係都有一個講法，哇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就不如喺菲律賓即刻開間公司，然之後就揾啲豬仔團即係過嚟，咁啊真係好難搞㗎嘛，啱唔啱先？即係應該係揾翻即係相關嘅部門，即係譬如領事館嚇，頭先即係係啦我哋又講，要揾佢哋瞓一晚街嘅領事館就要一定冇乜領事館係24小時服務嘅，咁呢個我諗肯定就係如果真係揾正常情況下當然可以咁做，但係辦公時間做排得隊嚟搞得成咧，應該佢哋都唔係咁熟悉可能旅遊界嘅事務啦，於是就可能兜兜轉轉咁點都唔夠我哋旅遊界自己做翻呢樣嘢好嘅。係啊，即係你冇理由去到第二啲地方流落咗去，譬如泰國咁樣啦，即係你一定可能要揾翻即係中國領事館㗎啦，係咪先？你都揾唔到泰國嘅旅遊專員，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啊？咁我瞓街啊咁。反為香港嘅旅行團咧，去到外國咧，一個電話打翻嚟香港咧，我哋即時真係會幫佢哋手喺嗰邊處理㗎啦。咁呢個倒轉香港人應該珍惜我哋自己香港旅遊業界嘅服務，真係水平好高。咁而事實上咧，近年咧，即係我利潤非常之低，但係服務要求好高。咁呢個係我哋香港做得到嘅地方。咁希望大家都你自己指下咧，自己要去俾錢去玩嘅話，你自己真係都冇咁好嘅保障同服務嘅。係咪？買少少廣告先我理解。你講清楚啲咧，就係話我唔知，如果我哋去咗外地，遇到一啲問題，即係譬如話唔係完全賣豬仔啊，但係貨不對版啊，我覺得唔掂啊，安排啲嘢安排唔到啊，住嘅酒店咪轉晒，我可以打單電話翻嚟香港投訴嘅咩？如果係真係突發事件咧，有即係譬如話死人暗樓啊、天災人禍嗰啲，當然我哋香港一個電話可以馬上，譬如我哋保安局又得，我哋根本旅遊業議會又得，都會馬上安排咧，盡可能安排旅遊界嘅人士幫手嘅。咁而一啲比較輕微啲嘅投訴，當然係事後翻嚟香港投訴咧，我哋都係絕對有機制咧，係接受呢啲投訴同埋去監管有關嘅旅行社嘅操守啊，然後我哋有啲跟進啊咁樣。咁所以制度上係非常之完善嘅香港，亦都有個非常之大嘅一個基金喺度擺喺度咧，就有啲咩事倒閉嘅話，任何呢啲錯失嘅話，都有機會我哋有賠償嘅機制。咁所以呢個係真係我哋香港旅遊界係做得唔錯㗎啦。要寫低個熱線先喎，真係。或者記得我周圍電話都可以嘅。要謝偉俊啊，而家泰國嗰邊又亂亂地喎，你唔好話喎，都睇住喎。因為我記得上次咧，政府咪唔係幾願意派專機去嘅，咁反而連澳門啊、國內啊嗰啲做晒，香港最後先肯做嘅。亦都係我哋吸取上次教訓啦。上一次我哋都有可能因為考慮到公帑嘅問題，考慮到開先例嘅問題嗱，呢啲剛才我哋講過嘢嚟㗎啦。咁所以就喺度猶豫緊，到最後見到國內又做咗。咁啊，甚至乎澳門都話做咗，有啲人甚至話做澳門人好過香港人啦。咁政府當時就都有少少真係進退失據嘅，係遲咗。而跟住再做嗰陣時又係俾人鬧，即係做又鬧，唔做又鬧。而家咁雖然咧，我哋認為當時如果係啟動翻旅遊界本身自己去出動去幫手咧，會平好多、快好多添。咁但係當然咧，我哋都經得時長一次咧，每一次都希望可以吸取教訓，做得更加好。咁今次咧，我相信保安局係做得更加穩陣啦。就係預計到星期五會有事幹咧，已經馬上都唔好等啦，做咗先啦。咁呢個我係贊成同埋支持呢個做法嘅。咁變咗令到香港市民多啲
事前嘅保障，起碼有個知識權先，你知道原來有咁嘅事幹會發生啦。你自己選擇去寧願冇呢個風險嘅話，呢一件事。但係我哋一定要話清晒俾你聽，有啲咩風險先。咁同埋做足晒功夫。不過對於業界嚟講，當然係個損失嚟㗎，因為都有成個星期嘅團係要取消咗啦。做生意係咁啦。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上軌道嘅行業應該有一個態度同埋服務精神。係啊，咁呢節咧，超雄，我哋休息一陣，咁轉頭翻嚟，我哋繼續同阿 Paul 又傾下嘅，陣間再見。